各位旺角嘅街坊，各位香港市民，大家好！我系旺角北区议员萧德健，今日嚟到呢度系打一个放映，希望讲解翻国安法同国歌法点样影响香港嘅法治，同埋点样剥夺紧我哋嘅自由。喺过去，有啲人话抗争者游行示威破坏香港嘅经济，但系喺过去两日，我哋就会知道。只有中國政府才是最能夠破壞香港經濟的，就在中國政府頒布國安法，就在基本法附件三時候，香港股市應聲下跌1300點，而其實它的跌勢到底去到哪裡，我們仍然未知道的。由這件事就可以見到國際的資金怎樣看中國政府破壞香港法治和一國兩制，就連林鄭月娥都說不出到底國安法是由香港警察執行，是由中國公安在香港執行。苦心自問，香港市民對香港警察的信任度已經很低了，你相不相信中國的公安是可以在香港公平公正公開地執行國安法呢？以至資金的流走就話咗俾大家知道，其實全世界都唔相信中國。所以喺聽日24號同喺下星期27號，我哋會有新一輪反對國安法、反對國歌法、反對23條立法嘅行動。請各位企出嚟，捍衞屬於我哋香港人嘅法治、民主、自由。多謝各位。